通過修行，通過行善，嗯而係改變咗個命運嘅。咁中間當然係行善好緊要啦，大家都知積善之方。個方法就係話，如果你不停做完，哇數夠3000件完啦，我可以做翻自己啦，其實係冇用嘅。呢個咧就係我哋想講咧，其實有好多西方學家咧都喺度研究緊，究竟壞習慣係咪可以改變咧？你要揾一條新嘅路，嚇就唔好用嗰條舊路。慢慢你個腦開始咧，呢種做嘢方式開始用一條新路做嘢方式咧，咁呢條新路嗰個記憶開始強過你舊嗰個記憶咧，你就會冚咗你舊嗰個習慣，就呼應翻頭先你講啦，就話如果我做好事做到變咗一個習慣啦，都唔覺得我要刻意記住做幾多件事，咁慢慢咧你一個新嘅命運咧係咪就出嚟？各位觀眾，智慧覺醒嘅頻道咧又同大家見面啦，我係 Tracy， 我係 Priscilla。我哋呢個智慧覺醒頻道咧，希望我哋一齊可以踏上呢個發現自我之旅，從而咧喺揾翻自己嘅控制權同埋選擇權，令到自己人生咧發光發熱。係啊，同埋得到幸福係咪啊？所以大家記得咧，要幸福咧，同我哋一齊訂閱我哋嘅頻道啦，俾多啲 comment 我哋喎。因為咧，今次我係咪睇到一個 comment 咧，而我哋講今集係啊，我哋呢一集咧係有個觀眾啦要求我哋講嘅就係了凡四訓啦。所以我哋今日咧都配合一下嚇，我哋着咗個中式嘅衫啦，係一個中國古典一個名著嚇。我講少少背景啦嚇，了凡四訓咧其實就係袁了凡呢位先生咧，佢寫俾佢嘅仔，作為一個家訓，一個家書嚟嘅。簡單啲講咧，其實好多人可能都聽過咧，就係一本改變命運嘅，我哋叫秘笈或者天書嚇，改變命運。你嘅命運咧係可以改變。咁我哋講入去之前咧，我想問下 Priscilla 啦，究竟咩係命運咧？我諗我哋每一個人咧出世咧都係有個 formula， 有個工程式嘅，就好似你幾時會遇到咩，幾時遇到咩，又好似有好多人亦都覺得唔同啊，譬如話算命啊各樣嘢，好似講得好準喎。係咪一個劇本咁樣？係啦，好似一個帶咗個劇本落嚟，咁我哋係咪真係冇辦法改變呢個劇本咧？咁劇本喺邊度嚟嘅先？嗱，譬如阿宣萱而家做套戲咧，就係個編劇寫俾佢啦。咁我個劇本，你嘅劇本點樣嚟嘅咧？咁我哋學佛就知道啦。我哋如果相信輪迴嘅話咧，亦都係證實咧，其實你係多生咧帶咗好多唔同嘅記憶落嚟，唔同嘅技術啦，唔同嘅技能啦，或者唔同嘅習慣啦。帶晒落嚟，然之後咧，你會延續呢種習慣，或者延續呢種咁樣嘅人生觀，會延續落去嘅。咁所以係命運好似就係一個劇本。延續落去之後咧，因為你咁樣嘅行為，就所以有啲咁嘅結果係咪啊？係啦，咁就係一個劇本咁啊。咁袁了凡就係咁嘅，佢咧係有位孔先生咧，一見到佢咧就幫佢睇穿咗佢啦。嗱，你咧就會考科舉，幾多歲咧就考幾多，有一個就考幾多，你最終咧最叻都係做到佢哋科舉叫貢啊。西貢嘅貢生，同埋你53歲咧就冇命，亦都冇仔。咁咧，袁了凡先生聽咗咧，咁佢喺考試嘅時候咧，每一次嗰個中嗰個名次咧都係一樣喎，所以佢覺得唔係喎，命運都既定啦。我哋所講，我帶落嚟，咁咧好似喺佢裏面有啲人描述就係活得比較淡然啊，即係好似冇咩想講，即係認命啦，即係躺平啦而家。係啊，咦？咁但係咧，好似去到佢37歲嘅時候咧，就遇到一位懷谷禪師啊。咁咧，懷谷禪師同佢咧咁樣3日3夜咁對坐，冇講嘢嘅嚇，記錄佢係冇乜念頭嘅。咁經過3日3夜之後，懷谷禪師就話：從今日開始咧，你嘅命運係你自己控制嘅。咁因為咁樣咧，佢立志點樣話？佢就話咧，咁點樣可以控制咧？佢就覺得係咪可以積善之家必有餘慶咧？佢就開始咧就開糧倉啦，因為佢都係官嚟噶嘛，佢就開糧倉啦，即係救治好多唔同嘅嗰啲人民啦，同埋佢又修橋搭路啊等等，係刻意嘅開頭嘅時候。同埋咧，佢當時係講嘅，我立志要做3000件善事，3000件善事。我相信大家都有聽過，所以我哋今日咧會探討攞2個 angle 出嚟咧，同大家再深入嘅。譬如佢話我要做足3000件善事。然之後咧，佢會寫低。咁我想問啦，咁如果佢做咗2000件，嗱，最終佢嘅命運係點咧？佢有個仔啦，咁亦都係活到成70幾歲啦。即係話咧，通過修行，通過行善，我哋一陣再講佢嗰4份咧，而係改變咗個命運嘅。咁中間當然係行善好緊要啦，大家都知。咁但係3000，咁做2000件得唔得咧？你覺得？我覺得咧，其實所有嘅數字咧，包括我哋佛教都有講啦，譬如話84000法門去幫我哋唔同嘅方法去令到我哋改變我哋嘅人生。
咁呢啲數字唔係真係84000件咯。同樣，我覺得個數字就係話俾你聽，你要做嘅嘢慢慢訓練到成為一個自然先係咯。如果你繼續做咧，我哋叫做着上布施啊，係咪有問題嘅咧？嗱就咁。如果我而家我都捐啦，我捐1億出去咧，哇！我有個名我都 enjoy， 其實都有功德嘅。但可能你功德，首先你個名聲你已經係享受咗啦，你能夠得到嘅福德可能減少咗，已經俾咗你啦，因為你已經出名啦嘛，或者啲人拍掌咁樣，咁你已經得到你捐呢筆錢嘅你想得到嘅回報。但係咪可以改變命運咧？我覺得未必喎，因為你已經用咗嗰個好報啦。呢個係我哋想今次帶出，所以因為積陰德。即係話你唔需要俾人知嘅，係陰啊，係啦，冇錯。陰德嚇，你唔需要俾人知嘅。咁但係回覆翻頭先嗰度講咧，其實我覺得有陣時我哋個過程啊，我而家都想做多啲嘢。開頭係刻意咧，都係冇妨嘅。但係去到最終咧，其實佢一本書嘅家訓裏面都有叫做積善之方。個方法就係話，如果你不停做完，哇，數夠3000極遠啦，我可以做翻自己啦。其實係冇用嘅。其實我哋好似咧，我哋寫電腦嘅程式咧，改緊你嘅回路啊。當你做下嘅時候，發覺，咦，我都唔覺得做咗咩好事咧。咁我諗咧就係真係我哋改咗我哋嗰個念頭啊。我哋嗰個原本寫咗命運嘅程式啊，係咪啊？呢個咧就係我哋想講咧。其實有好多西方學家咧都喺度研究緊，究竟壞習慣係咪可以改變咧？咁就發現咧，原來咧我哋壞習慣係改變唔到嘅。點解咧？因為我哋個腦咧，我哋嘅腦咪咁樣一即係迂迴曲折噶嘛，唔係條直線噶嘛。即係話咧，如果我哋習慣咗咁樣諗嘢咧，咁我哋嗰個路咧，嗰條路就刻咗喺我腦裏邊啦。咁因為我每一次我就會想做翻同樣嘅嘢，會有咁樣嘅諗嘢方式。咁點樣可以改變你嘅壞習慣咧？就係你揾一條新嘅路嚇，就唔好用嗰條舊路。慢慢你個腦開始咧。呢種做嘢方式開始用一條新路嘅做嘢方式咧，咁呢條新路嗰個記憶開始強過你舊嗰個記憶咧，你就會冚咗你舊嗰個習慣，所以係一個好嘅習慣係冚一個壞習慣，而唔係改咗呢個壞習慣。就呼應翻頭先你講啦，就話如果我做好事做到變咗一個習慣啦，都唔覺得我要刻意記住做幾多件事，咁慢慢咧。你一個新嘅命運咧，係咪就出嚟啦？即係個新劇本就誕生。係啊，當我哋講到福德，我哋梗係要睇下我哋最大利益者啦，係咪啊？純粹攞到個明星，享受咗多人中意，其實冇乜嚇，唔係好大着數嘅啫喎。哇！如果你生生代代，你下一代生出嚟嘅嚇，每一代都係有福蔭啊嚇，咁呢個先係緊要。所以我諗行善嘅時候咧，都可以參考下《了凡四訓》話嗰個積善之方。我記得有個即係公案咧，你咁講嘅，即係嗰個人咧就好刻意咧，就做好多好事，即係有錢人咧就不停做好多唔同好事，咁都要有牌坊啊，又有人即係誇獎佢啊，又頒好多唔同嘅咩最好市民啊，做乜嘢啊？咁但係咧最後咧佢都好短命，咁佢就死咗之後，佢好唔忿氣啊，同閻羅王講：我做咁多好事，點解我仲要咁短命啊？我唔係應該有好報嘅咩？佢話你咪已經好報咯，有咁多獎牌啊、獎杯啊，咁多市民嚟拍手啊，咁你已經享受晒你捐嗰筆錢所得到嘅應該嘅好報，但係咧並唔能夠改變你嘅命運。咁即係話咧，我哋要做陰德啊，積陰德。所以好公道喎，宇宙法則都係俾咗你噶啦，唔好話冇俾啊。係啦，所以我諗我哋一路覺醒啦，我諗打觀眾質素又同我一路大家一齊進步啊，一齊成長啊，係嘛？咁我哋當然要做善事嘅。但係我哋再慢慢去收呢個心，有個行為啊，即係我好記得咧，好多年前咧，有刻意先，刻意先嘅要。佢嗰個培訓咧係啲好大機構啊，好似係同嗰啲入油嗰啲車啊，佢可能培訓係假笑容嚟㗎。早晨，我好樂意幫到你，但係啲員工話咧，當你慢慢假下，啲人又回應啲真嘅笑容俾你咧，你變咗就由心而發。所以我哋希望呢個過程咧，大家又可以深思一下。今日刻意都唔緊要嘅。但我哋最終咧，我哋希望大家都可以一路向呢個方向。我諗大家都係啦，大家都我唔理觀眾幾多歲都好啦，都行咗人生一段路啦，無論幾多路都好啦。咁我哋都發現咧，其實你年紀越大咧，越發現咧你有個生命軌跡嘅。咁呢個軌跡係咪一定開心咧？我相信大部分都係唔開心，少部分或者係偶然有啲好開心嘅事，但係我哋都係充滿住恐懼對未來。希望借住呢個頻道咧，我哋可以一齊咧發現一下，其實我一條新嘅命運，有個新嘅路咧，係我哋自己可以掌控嘅喎。我哋可以點樣去改變自己嘅命運，重新寫自己嘅劇本？呢個就係我哋想達到。所以我哋一開始話，我哋成個頻道就係攞翻你嘅選擇權。
如果阿袁了凡跟咗阿孔先生一路聽住佢嗰個頻率，咁我53歲死嘅咧，其實咧你會呼喚自己53歲死嘅。咁佢又個命運又好好啦，遇到嗰位禪師係啦，咁又唔同咗咁，所以我哋記得個選擇權就係咁嘅意思啦。我哋就攞翻係啦。咁好似咧話喺呢個咧第3份咧先係積善之方喎。之前咧係一個叫改過之法，即係話咧嗱，首先佢第一講咧，再講就係立命之學，即係話咧我唔係認命，我係立志，我而家立志要重新改變我嘅命運啦。係啦，或者我立志，我呢一生咧喺呢個社會都有啲影響到人過得越好，定係我立志最緊要就係天下人負我都得，唔係點樣？即係又可以負面咧，就係譬如話你唔好負我啊，我負天下，莫天下人負我咁樣。咁又得嘅，咁你成個軌跡唔同晒嘅喎，啱啱啊？你曹操咁啦，係嘛？所以佢話咧，人不可以不立志。所以我諗我哋自己立咗個志之後咧，點都會有啲過錯啩？如果唔係都唔會做凡人啦，係嘛？我哋可以改我哋自己嗰啲慾望啊，個個都有嘅。改咗之後咧，再即時去到最尾咧，佢就係話謙德之行。謙喎呢樣嘢，好多朋友講改名叫謙喎。係啊，咁啊謙就係謙卑啦。其實易經都有講嘅，64卦咧冇真正一個上卦，冇一個真正嘅好卦，除咗謙卦，謙卦係最好卦。咁即係話咩咧？我哋要謙卑，要臣服。係啦，即係謙咧，即係話你嗰個管道咧都係空嘅，人哋講咩嘢都受得落，好謙卑，唔會好驕傲啊。滿招損啊嘛，謙受益啊嘛。係啊。咁所以好似咧，我哋成日都講嘅嘢咧，但係其實我哋有冇做到咧？咁呢度我哋又互相提點一下，提醒一下。所以呢個了凡4訓咧，我哋今日就大家都會聽過，但係我哋希望帶出一點，就係頭先大家嘅一啲覺醒點喎。係啦，希望大家咧都能夠從今日開始能夠自己掌握翻自己嘅命運。係啦，同埋回應翻啦，我哋之前講咧，呢個係古書啦，我哋講吸引力法則啦、頻率啦，其實就係話你要不停去調頻，去調你嗰個念頭究竟係向邊咧咁樣嚇。咁所以咧，所有嘢都係各方面都呼應嘅。咁啊，再一次多謝大家。咁啊，繼續記得係留言喎，因為留言咧，因為你嘅留言，我哋講咗今集啦，留言啦 ，share 俾你嘅朋友啦，我哋一齊發光發熱。再一次多謝大家，呢一集嘅時間夠啦，拜拜。